走啦，啊！你哋都大個仔啦，唔好再喊啦，俾人見到醜死怪啊！我走啦，走啦，Tracy，波地，老豆要走先啦。我知我係走得快咗啲，不過你兩個都大啦，我都冇乜牽掛。Tracy，老豆有版俾你睇。人生無常，你有幾叻幾本事，就算你有老豆一半咁靚仔都好，你都要學識珍惜，尤其是珍惜身邊嘅眼前人。我知嘅，老豆。就算同你幾親密、幾相愛嘅人，錯過咗就追唔翻㗎啦。我都錯過咗一次，你唔好學我咁揦嘢啊！